相傳地藏王座下有10殿閻王，城隍土地、鬼王判官，每個陰兵神將司職分明，勾魂奪魄，將死者嘅亡靈帶到陰曹地府賞善罰惡。惡人除咗飽受地獄嘅嚴刑之外，仲分分鐘永不超生。喺台灣嘅大拜拜，唔單止神明鬼差嘅職位分得好清楚，節慶嘅每一個步驟同樣係一絲不苟。每年嘅農曆5月初1，新莊地藏庵大眾野冥壽慶典，除咗參加嘅陣頭會打扮成百家將、觀將獸之外，慶典仲分明茶同暗房，派出陰兵神將喺區內捉遊魂野鬼，保持地方安寧。入夜之後，整個新莊市嘅氣氛變得更加熱鬧同神秘，真係好想快啲睇到百家將點樣去捉啲遊魂野鬼。不過喺暗訪儀式舉行之前，好多嘅市民都去廟宇拜神祈福。既然我哋一場嚟到，又點會唔入鄉隨俗啊？喺呢一晚，除咗陰兵神將出巡夜遊之外，都有唔少嘅居民會喺屋企度迎接神靈嘅降臨。師傅，我想問下啲家家戶戶咧，你見佢咧都會咧即係攞晒將自己啲神台啊，所有啲地主啊擺晒出嚟，就等佢哋過嚟。我見家家戶戶都擺出嚟。通常嚟講，我好多時咧睇到好多節日咧，譬如喺出邊嗰九皇誕又好啲咁嘅大節日咧，佢哋係信奉佢啊，喺呢個日子佢哋會擺出嚟。其實一樣嘅就係恭敬佢哋，即係咁解，亦都係燒一啲寶標咧，就咁樣做法。但是他們過來的時間，你們就要拜拜嘛？一拜，就大藏爺。呢一家嘅善信話俾我聽，啱啱有幾個百家將經過，如果想睇捉鬼嘅就要快啲啦。嗱，師傅，我想問下咧，嗱，而家佢哋咧就已經係咪上晒？準備㗎啦，準備出上咗堂㗎啦，已經上咗㗎啦。但係佢係咪有禁忌就係我哋唔可以喺佢前面入過嘅？有，我哋嘅禁忌，如果佢一路向前咧，我哋唔能夠喺佢面前阻住佢，或者甚至佢穿過，仲有一樣又唔能夠高過佢喎。哦。譬如我哋話即係有地方高啊，咁啊亦都唔得㗎啦，開始嚟。因為佢有神靈。我哋企喺埋邊啊？即係我哋唔可以咁樣而家過下嘅。能夠咁樣穿過。百家將嘅捉鬼過程，就好似我哋睇古裝嘅默片裏邊步快捉大賊嘅橋段一樣。一發現有遊魂野鬼，佢哋就馬上有所行動。首先就係圍，跟住係捕、捉、收，步法同陣勢真係令到我大開眼界。而家佢睇到圍住。呢個地方點解可以講啲車禍啊？因為剛才佢哋話咧，呢度咧以前試過有車禍，咁就有啲遊魂野鬼喺度，所以佢哋而家又捉翻啲遊魂野鬼啦。佢完全係一捉咗嗰啲鬼之後就鎖住佢喎，你睇佢揾個狐狸收佢係咪啊？揾狐狸收佢啦。收翻去翻嗰個廟嗰個地方。不過嚟講，佢而家呢個唔同咧，就係因為佢哋係代表咗地府出嚟呢度巡遊，咁佢嘅做法係一定要捉翻佢嘅。即係一定要捉嗰啲鬼嘅。見到就捉就鎖，唔使理咁多，翻去再受審。佢原來黑無常一路行咧，佢有啲平安符咧，佢哋就等佢呢啲平安符咧就跌落地下咧，先可以執嘅。呢度啲居民話，平安符除咗可以保佑健康之外，仲有驅邪同壓煞嘅作用。除咗巡遊隊伍之外，我仲見到唔少嘅神壇都有啲乩童喺度請神上身迎接神靈。啲乩童會將自己劈到頭破血流，呢種嘅請神嘅儀式真係幾得人驚，而佢哋認為咁先至夠神心。呢度嘅陣頭好熱情，見到我哋經過，仲專程請我哋入去個壇參加佢哋嘅迎神儀式。我哋見到每逢有神靈經過壇前，上咗神嘅乩童都會出嚟迎接佢哋。做完迎神儀式之後，神靈鬼將會喺壇前喺主神度還神，顯示有神通。
法壇方面竟然會用一箱箱嘅炮仗還禮，見到佢哋將一盒嘅炮仗堆成山咁，都咪話唔驚。睇住呢座炮仗山，我感覺就好似對住個小型炸彈咁。喺呢個時候，佢突然之間叫我負責點炮仗，真係嚇我一跳啊！哇！我咁大個人未燒過100幾盒炮仗啊！但係我想問下師傅，點解佢揀我去燒啊？點解揀我去燒啊？中意咯！據壇主講，點個大拜拜嘅炮仗，除咗會得到神靈嘅庇佑，喺嚟緊嘅一年都會身體健康，仲非常好運添。嗱，師傅，我睇而家咧凌晨嘅4點幾咯，我見開始嗰啲巡遊嗰啲隊咧開始都少咗人啦。冇錯啊！喺佢哋嚟講咧，喺某時間咧，即係而家你講呢個鐘數咧，佢哋叫回工呢個時間。回工即係話翻去啦，休息，即係我哋休息咁啊。哇！頭先咧其實嚇我一跳啊！佢無端扯咗我出去咧，點嗰個，哇！我就嚇咗一跳，佢就扯住我。通常咧呢啲節日嚟講咧，如果能夠揾到你係去燒炮仗咧，你個福氣好大，佢先會叫你咁做。真係㗎，好福氣啊你！多謝師傅，多謝師傅。無論係新莊大拜拜或者其他地區嘅拜神巡遊都好，其中主要角色就係大眾野。佢哋本來係遊魂野鬼，死後之後無所依靠，就係因為人嘅善念，唔單止令到佢哋有歸宿，仲被人立為供奉。地藏王曾經立下宏願，地獄未空，誓不成佛，眾生度盡，方證菩提。透過人間嘅行善，我哋希望人人都有一顆行善積德嘅菩提心。